好，我哋雙手叉腰，望左，擺正，望右，擺正，望左，停留一陣，保持呼吸。好，擺正，望右，停留，保持呼吸。好，擺正，垂頭。好，擺正，望天。好，擺正，垂頭，保持呼吸。好，擺正，望天。好，擺正。嗱，望天嘅時候，記得有兩個點一定要留意嘅。第一，我哋意念喺下巴伸上去啦。第二，我哋後尾枕，諗住後尾枕，好似有嘢托住咁上去，唔好縮咗落嚟後面。好多以前啲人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會壓咗落去我哋嘅大椎或者係下半橛嘅頸度。唔啱㗎吓，唔好壓落去，一壓落去會壓傷我哋自己嘅。其實，所以你個意念咧係後尾枕，即係我哋呢度有啲，其實我哋呢個後尾枕呢個位咧係有一啲嘅細嘅筋韌帶喺度嘅，好細嘅，就調整我哋做一個平衡嘅啲動作嘅。咁我哋係用呢一度嘅力咧托翻住上去，唔好用咗呢一度，係托上去。咁你做得好高都好啦，你唔好覺得壓咗落去嘅，咁先正確。如果做完之後，哎呀條頸好攰啊，咁不如唔做。咁所以一定要呢個咧要小心啲，因為越望得高，壓力越犀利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做嘅時候咧，望天係啦，伸長上去係啦，望上去。你直情咧，你哋加埋一個意念啦，會仲容易做啲。眉眼向上望，你諗住好似個眉心頂天咁，係啦。咁你會容易啲掌握呢個動作啦，係咪啊？要放翻落嚟，係啦，因為唔好向咗咁樣嘅角度，我哋盡量向上。下巴唔好向咗斜，我哋意念個意識啊，係諗住向上，所以咧，我哋個眉心，我哋隻眼同時間向上，咁你後尾枕你就會覺得托嗰度力容易掌握啲，同步好似有兩條線扯住自己上去，係啊，咁扯自己上去啊，你唔好覺得太辛苦喺條腰度。因為做呢個動作其實會令到個後尾枕嗰度會壓落去嘅，係啊，咁所以咧我哋就留意下。好，我哋再做多次垂頭，保持呼吸，停留。好，望天。好，擺正，再嚟垂多次，保持到呼吸。好，擺正，望天。好，擺正，側左。好，擺正，側右。好，擺正，垂右手，側左。好，擺正，垂左手，側右。保持呼吸。
好，擺正叉腰，畫360，慢啊。好，反方向。好，擺正，係啦。咁成套動作基本上頭先所做嘅咧，我哋條頸椎嗰7節咧嘅脊骨嗰個頸椎骨咧，我哋都有喐過晒㗎啦。啊，因為我哋有啲頸椎係負責向上向下，有啲係側左側右，有啲係負責旋轉，係各司其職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又要做晒呢啲動作，咁就整個完成啦。好，我哋叉腰，垂右手，拎起。垂低畫大圓圈，係啦，唔好打到後面啦，吸佢一巴。好，放鬆條腰下，唔好咁硬，放鬆，放鬆，放鬆。好，反方向，放鬆條腰，唔好鎖死佢，由得佢條腰跟住隻手喐都冇所謂。係啦，意念在指，好，轉手，好，放鬆。利用隻手指手掌去帶個膊頭走，唔好用個膊頭嚟帶手走啊！好，反方向。OK， 兩隻手。好，垂手。好似撲水咁。好，反方向，記得做呢個嚇，中途要轉手上，轉手上嚇，係啦。利用隻手指掌扯開個膊頭去，係啦。好，係喎，頭先有同學話膊頭唔舒服，恰到佢添呢招就 OK。教翻你個容易啲嘅，記唔記得扮狒狒啊？好耐冇扮過星星係嘛？做呢一個嗱，一個膊頭闊過膊頭少少啊，雙腳擘開少少，呢個真係一定要曲膝啦。如果唔曲膝就做得唔似。好，坐低少少馬，唔好吊住條腰，即係等條腰唔好咁辛苦啫。搓頭細力，係啦，輕輕打下自己嘅膊頭。係啦，放鬆佢，係啦，放鬆佢由得佢自己打上去啊，係啊，搖隻頭，係啦，跟住就慢慢開大啲，打大力啲，係啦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自己咧做嘅時候咧，前後交換啊，係啦，自己唔好做死一邊，即係唔好做死一邊，自己前後交換嘅上下，係啦。OK， 係啦，冇錯啦，搖大啲，係啦。OK， 好。咁同埋咧，其實有啲人類似肩周炎啦，其實肩周炎真係唔係咁多嘅啫，膊頭痛就好多嘅。咁我哋咧可以即係扶住啲台邊啦，做呢一個嘅，然後咧畫圓圈。可以垂，即係如果我哋自己咧，即係假設自己有嘢扶啦，咁自己撳住一隻手撳住個大髀啦，咁又畫圓圈可以喺度，係啦，由細圈變大圈，跟住由大圈就變細圈，跟住就反方向由細變大，跟住由大變細。係啦，嗱，係要利用隻手指手掌垂低去幫個膊頭，千祈唔好用個膊頭去帶。咁第二隻手一樣啦，咁我哋都係由細圈開始慢慢轉大佢，係啦，好似鐘擺咁樣慢慢轉大佢啊！你會發覺個手掌會好似沖咗血腫嘅，咁先啱噶嚇，因為你先至係放鬆咗，俾咗啲血落去。OK， 跟住由大就變細啦，盡量畫個圓圈啦，唔好畫三角形啊、四方啊，唔使快噶。
OK， 跟住反方向由細圈慢慢變大，係啦，手踭唔使用力㗎，跟住慢慢變返細，係啦。OK， 好，係啦。咁你應該覺得隻手掌咧暖粒粒㗎，沖晒血㗎啦，係啊。做完㗎啦。係啊，你其實你唔做得幾耐㗎，老實講，因為好攰嘅。如果你真係有事嘅人咧，係好攰嘅，寧願就每日都做，唔好一日做1個鐘，做完之後10年都唔會做㗎啦，因為你會好唔舒服啊。所以係做少少就得㗎。你要最緊要係呢啲動作要記得個原理，係手去帶個膊頭鬆翻開佢，唔好用個膊頭嘅力去拱隻手，咁你永遠就鬆唔開啦。因為其實如果真正嘅肩周炎就係匙羹黏連咗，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就已經哎呀上唔到啦。男人最痛，舉唔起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一定要做嘅時候，所以成日都要想意念喺指想探，咁你咪掂到手臂掂耳仔咯，係啊。無論邊隻手都係，你想嘅時候臨尾先至俾少少力去盡，因為其實我哋嘅手，我哋年紀一耐咗，其實呢啲位會硬㗎，好緊㗎。呢啲位全部都肌肉會鎖住你啊，後面呢啲肩胛周圍肌肉都會鎖住啊。咁所以我哋唯有就係自己要多做。OK， 咁仲有一樣嘢就係有個動作嗱，做呢一個右手摸左邊嘅膊頭。係啦，咁平時多做下呢個咧，其實就冇咁容易有肩周炎嘅。咁另外一隻手輕輕兜住個手踭，然後右手唔用力，靠左手拉隻手過去，輕輕啊，冇咁大力啊，唔使要攞白膠漿黐翻嘅。好，慢慢放開，放翻鬆佢，慢慢放翻落嚟，係啦。另一隻手都係咁樣，係啦，掂咗膊頭之後，記得嗰隻手唔用力嚇，淨係右手幫左手拉過去。好，放低，嗱，做得到 OK 嘅，做得到咧就教大家個高階嘅運動，係啊。因為呢個咧，如果你普通你哋唔係跟開咁耐日子咧，初頭咧係初頭嗰幾堂絕對唔能夠學呢樣嘢嘅，因為呢個係危險嘅。因為而家係精英運動員嘅拉筋咧，係有一個叫做對抗性嘅伸展運動嘅，對抗性伸展運動嘅。咁對抗性伸展運動咧，而家借住呢個動作咧，就教大家係所有動作都可以咁做，但係一定要好清楚自己做緊啲乜嘢，如果唔係就會產生危險嘅。咁頭先見到大家係做呢個基礎係冇問題嘅。好，同樣啦，右手左手拉過嚟捉住嘅時候，你好在冇擺你係最前面啫，今日。OK， 係啦，呢度係捉住咗咯喎。嗱，一定要手指你至少係勾到個手踭嚇，勾到手踭。好，嗱，唔用力，你而家係諗住做右手啊，大家明白嚇？諗住做右手，左手捉住右手嘅手踭，然後右手嘅手踭唔俾佢捉住，向翻即係放落嚟嗰個動作，係啦，諗住做放兩日，咁你哋會覺得對抗咗喺度。OK， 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放鬆，拉翻過嚟呢邊。即係第一下動作記唔記得你要拉過去，拉過嚟呢邊，係啦，一樣拉過嚟啦。好，放鬆，係啦，明唔明？係有啲係自己知嘅啫，其實呢個動作完全自己知嘅，係啦，即係
你做呢個動作上嚟，所以你再做第二下上嚟嘅時候，你會發覺容易好多噶啦。總之，你一捉住咗佢，你而家呢隻手就諗住放翻落嚟，但係要捉咗先 ，OK？ 捉咗啦，然後用少少陰力放翻低隻手，係啦，5秒，4、3、2、1，好，放鬆拉過去。好，放鬆放低，係啦。咁你會發覺兩隻手係唔一樣啦。你一拎起嘅時候，會發覺呢隻手容易拎高啲噶啦。係啊，因為呢個係一定要好清楚自己做緊啲咩嘅，因為呢個係危險嘅。其實睇落好似好簡單，其實危險在就係你唔識得點樣去用力嘅時候，會產生啲傷害。你一味暴力又唔得。所以好輕巧嘅，你用完力之後再拉一拉嘅。呢一個咧係一啲嘅精英運動員嘅拉筋嘅方法，即係因為佢哋係點啊？鬆無可鬆，做個一字馬已經冇嘅，要揾兩張凳嚟晾開嚟做㗎啦嗰啲。咁嗰啲鬆無可鬆嘅時候先係做呢啲嘅啫。咁而家我哋大家咧就基本上認識一下啦嚇。咁我哋做埋另一邊先，如果唔係咧唔平衡。好，我哋嘅左手擺過嚟，呢隻手捉住個手踭。係啦，好，用少少陰力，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放鬆拉過去，係啦，3、2、1，好，慢慢放鬆，放低，係啦。咁而家你兩個手拎起嘅時候咧，就大家差唔多平衡啦，即係唔會話頭先淨係鬆一隻手高，一隻手低啦。咁你兩隻手都有做咧，你就會平衡容易上啦。你會發覺自己高啲嘅，即係自己你會發覺容易上嘅，因為咁樣合咪一定上到嚟噶嘛。但係如果手掌向下咁樣上，做呢個孔雀咧係難啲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鬆完之後咧，你會發覺容易啲啦。OK， 好啦。咁啊，既然係咁，我哋嘅主題做多少少嘅膊頭啦。咁我哋可以練打踭咁啊唔使打人嘅，係打活動一下。例如我哋唔好用死力住啊！我哋首先做一個動作先 ，OK？ 做呢個好似聽電話咁擺喺耳仔度，好，唔好壓開佢喎，唔好擺開佢，喺前邊，喺自己嘅膊頭前邊，盡量貼身 ，OK？ 係啦，好，第二隻手。唔好壓咁多，盡量係貼身少少 ，OK， 係啦，好上嚟，係啦，好，咁就加埋一個動作啦，收踭，係啦，收踭，咁一隻手上嘅時候，呢隻手收踭咯喎，OK。係啦，好似人哋打功夫咁啦。好，轉手係啦。記得好似聽電話咁樣個拳頭啊，你唔好打橫個拳頭打落自己度，打到眼都腫噶啦陣間因為做得快嘅時候，你一錘就兜錘鍋面噶啦，變咗。我哋做呢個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係啦 ，OK。記得做嘅時候唔使點用力嘅初頭，因為我哋唔係真係打功夫嗰啲發勁住，我哋係開始練鬆咗先 ，OK， 係啦，有上有下啦，我哋開始橫，好，手踭喺正嘅自己鼻哥前邊 ，OK， 好，呢個係啦，好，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係啦，做得好啊！因為其實我哋每個動作都要做啫嘛。OK，好，咁做一個咧係旋轉嘅，即係話一起呢度斜喺前邊打一個交叉落嚟咁，好似斬一刀咁樣打落嚟。OK，好，左手一樣，
另外一手就係收翻落去個踭啫，係啦。好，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斜落唔係打橫嘅呢個，呢個係要壓起少少隻雞翼，然後咁樣斜翻落嚟，係啦，你因為要做呢一個嘅功能啊，明唔明啊？即係因為呢個就係睇下你哋自己呢一個夠唔夠鬆軟啊，係啦，斜咁樣打落嚟，即係如果真係好似係啦，你行過嚟啊，係啊，上鏡派頭都入鏡㗎啦。OK， 係啦，即係啱啱呢個嗱，你面向我啦，係啦 ，OK， 即係好似呢啲位置咧，係斜咁樣落，係斜咁樣落，明唔明啊？喺個人嘅中線度，係啦，喺斜嗰度落，咁所以咧，你會好似人哋好，即係如果人哋真係功夫嘅話，係打落個雲精度咁樣咯，係啦，斜落去，係啦。咁你斜落去，咁咧所以其實因為做呢個動作嘅時候，你必須要呢一個肩胛嗰個靈活性啊，個靈活性要好高，你先做到嘅。咁仲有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大家咧會初頭會覺得個膊頭好唔舒服，係因為大家用咗呢度力太多，好攰。咁其實個意念喺個手踭度。其實做呢啲動作，全部個意念唔喺隻手，唔喺個膊頭，喺個手踭度，喺個手踭度，係諗住個手踭，係諗住個手踭做，咁你就會容易啲，係啦。你個身就自然會帶㗎啦，個身想轉就由得佢轉啦，唔緊要，但係唔好彎得太多。我哋可以中軸轉，但係就唔好咩，即係唔好咁樣彎耷咗頭落去。係啦，唔好耷咗喺頭，係啦，即係如果你當真係功夫嘅話，你耷低個頭咪俾人打，咁唔會耷低頭嘅，係咪？咁所以練咧，雖然我哋而家唔係當打功夫，但係你將來變成功夫嘅時候，你都唔會壞習慣，中個頭送羊入虎口，俾人哋揼㗎，係咪？好，咁我哋跟住膊頭仲有啲咩可以做咧？千手觀音記唔記得？打開，轉，再上，反到盡，再轉，反盡佢，再轉，再上，係啦，好好，再上，冇錯，嚟啦，繼續啦，好，去，係啦，大家都好叻啊，做得好好啦，好，轉，再上，去到孔雀。好，再翻落嚟，再慢慢落，係啦，我哋攞盡啲意念在指，放鬆嘅手掌、手腕，係啦，唔好翹起扮飛機嗰個你會變咗唔係拉膊頭噶啦，係啦，繼續一路落，係啦，一格一格咁落翻落嚟，係啦，但係每一個反掌嘅動作，我哋都要盡量擰盡佢。係手指公、手指尾做一個指導方向，越做越盡。係啦，好，翻完啦，啊，咁呢個你就會輕鬆啦。尤其是頭先做完嗰啲，哎呀頸又緊啊，膊頭啊，做完呢個嘅話就你會呢啲咧，如果做得啱咧，你會又輕啲啦，已經係咪？好啦。咁我哋做翻個調整，拍膊頭，好。OK， 好。嗱，今堂上半堂又教咗好多膊頭嘅動作，你翻去自己練下嚇，自己翻去苦練下啦。咁呢個咧就可以改善翻一啲膊頭嘅痛啦，或者係所謂肩周炎啦。咁但係
可以防病，但係唔係醫病啊！真係有病就自己要睇。但係如果輕巧嘅冇乜嘢嘅，其實自己就會鬆到佢嘅。